超級工商國際籃球邀請賽嘅季軍戰，呢場由香港明星隊對住天津先行者。咁啊呢場波咧，我哋話就兩隊其實喺呢個分組賽對抗過嘅。咁當時喺星期四咧，就天津先行者咧 full team 上陣，以5分擊敗咗港隊。咁但係今日咧就見到港隊個人腳比較齊全啦。咁一開波咧見到就先攞紀錄就係邵華，咁啊再跟住咧就卓勤喺罰球之後急停嘅跳射。冇錯啊！咁啊，今日天津先行者咧都可以話係陣容不整嘅。咁啊，幾個主力咧都因為身體嘅狀況問題咧係唔能夠上陣啊。呢邊見到咧就係佢哋嘅控球後衛啊，快馬嚟㗎。咁啊，谷澤玉啊，咁啊快攻上籃。登勤呢兩邊嘅45度位嘅3分波咧確實係準嘅。咁啊喺第一節有2球添。咁啊第一節裏邊咧，由於港隊咧係入局較快啦，咁打出2段嘅小高潮嘅。咁啊分別呢一段咧就打個8-0嘅攻勢啦，咁之後再打到個8-0嘅攻勢，令個積分呢喺6係領先嘅。值得一讚呢就係9號嘅曾湛源啦，因為過去呢幾場比賽咧佢嘅失誤比較多，但係今日咧喺上半場咧佢做到0失誤啦，仲交出咗6個助攻俾隊友。咁今場波咧，天津先行者有3個主將係冇打嘅，包括鄭浩然啦、田宇同史德瑞。咁佢嘅19歲年青小將咧，蔣奇宇咧係左邊有小拗柴，呢個後手交波又係2打1嘅快攻啊！咁所以咧，天津先行者基本上咧只係得8人應戰啦，而我哋港隊亦都做好咗，就係話搶到籃板之後咧，發動一個快攻。呢邊見到就蔣奇宇啦，咁一個超遠嘅3分波啊！咁啊打完第一節之後咧，咁啊當時港隊領先咧係30-23嘅。咁啊去到第2節啦，咁啊港隊同樣係入局相當快㗎，見到咧就嘉顯。咁啊梁嘉顯喺今次嘅比賽裏邊咧5場，不過佢進攻都係相當瀟灑嘅。係啊，同埋佢嘅3分波咧都係有4成8嘅。呢邊啊靚啦，咁啊俾到咧就係馬廣生。咁啊今日咧佢喺籃底嗰啲勾手咧做得相當之好啊。咁啊至於咧就喺第2節啦，天津都係靠一啲叫3分嘅遠射攞分為主嘅。嗱見到呢有13號嘅張雲夢啦，咁另外呢一邊啦，咁啊一個咧就係 side step 同樣入過3分波嘅。入波嘅係28號嘅馬如一，咁啊確實天津隊喺上半場嘅3分波都好厲害嘅，18射8中啊！好，今日繼續咧多啲嘅內線攻勢啦，俾落去咧就係我哋嘅外援啊，贊堅斯身上啊，入1球啦，因為咧呢個戰術好成功㗎，咁啊將對方啲內線球員咧係拉開咗，令到贊堅斯咧好多啲高打矮嘅情況。係啦，嗱呢度做咗個 step back 啦，咁啊打完上半場咧就港隊係以51-40，11分係領先天津先行者。咁啊，當中韋龍義咧更加喺上半場咧係5射5中啊，攞到12分㗎嚇。好，咁啊睇到咧就係下半場嘅比賽啦。下半場咧就其實初段兩隊咧都好手緊啊。係。咁加上咧就天津先行者咧係打好多叫做1 on 1嘅籃球啦，攞到好多罰球嘅。咁啊呢度咧係入咗一個係3分波咧，佢嘅中鋒咧就係杜柏超嘅。咁啊呢節裏邊咧，天津咧係攞到10個罰球，中咗9個。咁啊徐遠征嘅轉身咧，亦都係佢下半場咧第一個首個入球嚟嘅。曾湛源呢個波，咁啊有贊堅斯咧幫佢咧拉開咗對方嘅防守啦，令佢直接殺上籃嘅。好啦，咁啊呢邊咧都係見到有贊堅斯啦，咁啊強行挑戰對方㗎，咁啊作為呢個小勾手係搞掂。個比賽繼續㗎啦，咁啊呢邊見到咧就係天津先行者，呢邊有個3分波嘅機會啦。咁啊13號嘅張雲夢。張雲夢今日咧就係全隊得分最高球員啦，咁啊天津隊咧佢係攞咗22分嘅。馬廣生勾手又成功。3節過後，我哋港隊領先嘅65-57。係。咁啊去第4節咧，咁啊雙方嘅開局都入咗個3分波。嗱，首先見到呢邊咧就有天津隊嘅張雲夢呢個3分啦。咁跟住咧就港隊蔡卓勤就還以顏色嘅。咁啊，今日蔡再勤呢，就一共咧係入咗一球3分波嘅啫，4次起手中1球，但係都有10分嘅進帳。哦，呢個波靚啊！咁啊走甩咗咧就係7號嘅贊堅斯。咁啊贊堅斯今日都做出 double 嘅，17分11個籃板。轉點喺呢度啦，就係徐遠征啊！呢個底線嘅3分波啊！咁呢個3分入咗之後咧，就帶領港隊打咗個9-0攻勢。咁曾湛源呢就唔上籃，好聰明都俾贊堅斯啊！原本咧就天津隊咧一路咧追到4分嘅差距嘅，咁啊直到頭先剛才阿晶嘅一球3分波咧係打開咗個缺口，然後跟住咧仲要嚟多一球3分添啊！係。咁啊第4節咧，港隊憑住好嘅體能啦、人腳充沛啦，就打咗個係16-3嘅攻勢咧，將個積分越拉越開嘅。咁之後咧就港隊一路咧帶住個領先優勢咧，直到完場啦。
咁啊，香港隊咁啊一共咧係有6個球員啦，得分達到雙位數啦。咁最終咧就係以90比77擊敗咧天津先行者，獲得今屆賽事嘅季軍。